Hello，轉眼間就嚟到呢個系列嘅最後一集。上一集我哋講到，真正嘅轉變好似喺霧入面度行，不知不覺嘅。但係現實係修行嘅路上，總係會遇到一啲情況，做咗一排好似冇乜進展，坐低冥想個心仲係好亂，甚至開始厭倦，唔想再練啦。咁呢個時候點算好呢？禪者的初心俾咗一個好重要嘅指引，真正嘅修行係用心咁去做，但係唔捉緊個結果。我哋嘅習慣係做一件事就想見到成果，練冥想就想快啲靜，修行就想快啲開悟。但係呢種咁在意結果嘅心呢，正正就係產生停滯感嘅源頭。你越想有進展，就越覺得冇進展。你越想擺脫厭倦，啲厭倦就會越係纏住你。鈴木禪師話，當你唔再追求某一種特別狀態，只係純粹咁樣做當下嘅練習，嗰一種停滯嘅感覺反而會令你鬆開。就好似上集我哋講喺霧入面行走，你唔會一路行一路問到未啊？仲要行幾耐先到啊？你淨係會繼續行，唔知自己行咗幾遠，但係到某一日回頭，你先發現自己原來已經同以前唔同啦。修行停滯嘅時候，我哋最需要嘅唔係更加用力，而係放低對進步嘅期望，溫柔咁樣繼續落去。如果你而家淨係處於呢種停滯或者厭倦嘅狀態，可以試下以下呢兩種方法。第一，承認佢，同自己講，係啊，我而家冇乜心機，唔係好想練，唔需要怪自己，淨係知道有呢個感覺。第二，縮小練習，唔使逼自己每日要做30分鐘，你可以淨係做3分鐘，甚至係30秒嘅呼吸練習。重點唔係長度，而係我想堅持嘅嗰份心意。記住，呢個唔係一場比賽，冇人會淘汰你。停滯本身都係修行嘅一部分。呢6集我哋一路講緊禪師喺呢本書同我哋分享嘅智慧。如果要用一句說話去總結呢本書，我會話修行就係過好我哋每一日嘅生活。多謝你嘅收聽，亦都多謝你陪我行完呢段路。拜拜。